咁假期嘅晏晝，我最中意嘅就係揾翻一間放題嚟食，因為食飽真係可以連夜晚都唔使煮。而咁啱我哋上網見到一間食點心放題，竟然有得食成7個鐘頭咁耐喎。嗱，我冇講錯，你亦都冇聽錯，真係可以俾你食足7個鐘，即係話晏晝、下午茶同埋個早晚餐食足晒3餐都係一個價錢啫。而餐廳嘅名就叫做家嫂，一家大小。而餐廳嘅位置就係位於尖沙咀堪富利道8號格蘭中心3樓。咁只需要喺尖沙咀港鐵站 A2 出口行2分鐘就到噶啦。咁一入到間餐廳就會見到啲嘢飲擺晒喺度。咁除咗有可樂、雪碧同埋檸檬茶呢啲基本嘢之外，佢仲有陳皮三寶茶同埋桂花烏龍石殼茶。咁佢嘢飲嘅選擇當然唔止咁少啦。而呢8款嘅嘢飲，佢仲有個水吧即刻整俾你。咁如果唔想等的話，佢都有啲整好咗嘅放咗喺呢一個雪櫃嗰度。咁呢一度除咗有點心放題食之外，當然都有打邊爐啦。所以呢度嘅醬料都十分之多選擇。咁星期1至5帶埋個長者一齊嚟飲茶，全台免茶街。咁我哋今日食嘅呢，就係呢一個點心放題。咁當然啦，你唔想食點心放題呢，你就可以散嗌。不過你食幾碟呢，基本上都貴過你食放題噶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咁佢點心都算幾多選擇。咁平時酒樓食開嘅嗰啲點心佢都有之外呢，咁佢都有啲唔同啲嘅，就好似呢一個5蓮花雕雞油蒸熟成馬友，哇！熟成馬友真係正。咁仲有啲蜆啊剩啊，咁都係一個價錢就可以食到啦。咁其餘嘅炒飯啊、炒米粉、腸粉全部都齊晒。咁甜品有呢啲榴蓮壽桃，等咗15分鐘，第一個到嘅點心呢，就係佢啦，蝦餃。咁我就咁睇個樣呢，個皮佢有加蝦子落去，幾特別嘅。咁一籠呢，佢有4粒，先試咗個蝦餃先。個蝦餃呢，食落去個皮雖然唔算太過厚，但係呢個蝦嘅胡椒粉味都幾濃，整體一般嘅。繼續食啊！咁佢就嚟咗小籠包啦，不過個醋就未到，同埋牛肚啊。咁不如試咗個牛肚先啦。咁牛肚咧，目測佢都幾多嚿。咁而個底嘅咧，都係啲芋頭嚟嘅。好，試咗件牛肚先。咁佢牛肚隔離呢一嚿咧，你都會見到有好多辣椒醬喺度，要翻嚿有辣椒醬嘅先。個牛肚好夠熱，而且個辣醬咧，辣得嚟都幾惹味，覺得幾好味嘅真係呢個。而且我中意牛肚咧係大大嚿，唔會切到好細嚿，少少加加嘅嗰一種。呢個正。接住落嚟就試下佢個小籠包。咁而佢個醋咧好特別嘅，佢係加咗落呢一個深深嘅一個容器裏邊。咁而你食嘅時間咧，我相信就係咁樣。吉穿個小籠包，然之後咧擠啲汁落去，哇！試個小籠包，食落去咧個醋都幾香，同埋個皮都幾薄，嗰個味都 OK。跟住就試個燒賣啦，咁燒賣個面咧個蝦都幾大粒，燒賣個味道咧，我個人就覺得幾好。佢除咗有蝦之外咧，都幾有豬肉味。咁同個蝦餃比咧，我覺得燒賣好食啲。咁但係留意翻咧，佢每一次只可以叫4款點心嘅。咁你叫咗4款，佢到咗你先可以再叫多4款。咁而跟住嘅燒賣，我就會加埋自己撈嘅辣椒醬落去一齊食。咁我將佢2種唔同嘅辣椒油咧撈埋一齊，咁加埋個辣椒油一齊食咧，個香味會再出啲。而呢一個就係勁似金魚嘅樣嘅蝦餃，咁佢成碟咧就好似啲金魚喺個池塘嗰度。咁個賣相咧係的而且確係幾特別嘅。咁啊一碟咧，哇有8隻，都幾多。
咁而佢底嗰啲咧，哇，有嘢食喎，原來佢應該係蛋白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試咗個金魚餃好唔好食先？其實都係蝦餃啲 friend 嘅，個皮再厚多少少，但個餡咧基本上同蝦餃一模一樣。之後就試下佢下低嗰啲究竟係咩嚟嘅？蛋白嚟嘅應該，我試下先。冇錯，係蛋白嚟嘅，冇乜味，咁純粹係得個樣靚仔咁樣咯。整體都幾得意，咁啊好過真真正正嘅蝦餃。跟住呢一個咧，就係佢唔係叫豉椒炒蜆，佢係叫街邊醬炒蜆喎。即係街邊，即係咩咧？試下先。咁食落去咧，我就真係唔知街邊醬係咩啦。掃街食嗰啲魚蛋醬咁嘅 feel 咯，辣辣地都幾好味。咁而啲蜆咧食落去都冇沙嘅，都幾鮮味，都 OK。好靚要球都到咗嘞噃，咁啊一碟就有4球，咁佢炸得咧都算幾靚仔，而且都幾大粒啊，都試過味道。咁鯪魚球食落去咧，個面頭啲脆米炸得好脆，咁但係裏邊啲鯪魚肉咧偏腍咗少少，唔係好彈牙嘅嗰隻，咁但係個味道都 OK。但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佢冇蜆芥醬嘅，你只可以加辣醬，或者出邊有啲咩醬，你就可以自己加落去。放題嚟講，呢碟咕嚕肉咧都真係算幾大碟，而且同平時食開嘅有啲唔同之處，就係嗰啲菠蘿咧應該係新鮮菠蘿。試咗個菠蘿係咪新鮮嘅先？冇錯，個菠蘿真係新鮮。之後就試下個肉啦，咁個肉咧掛汁嚟講都算做得幾好。同埋個面咧都似炸得幾脆，咁佢個醬汁偏酸咗少少，咁但係整體個味道咧都唔錯，都叫得過。跟住嚟嘅就係虎皮尖椒，咁佢上邊咧加咗啲草喺度，咁即刻成碟嘢咧高級咗。咁一碟咧有6嚿，到試下好唔好食先。虎皮尖椒食落去咧超級熱，即係似啱啱煎好咗即刻拎出嚟。咁佢上邊淋咗少少花椒油喺度，所以都幾惹味，都唔錯。跟住嚟咗呢一個咧就係蜜汁雞肉，咁一碟咧就有3隻，咁一樣啦。咁每一碟咧都會加嗰啲裝飾嘢喺度，咁令個碟餸咧好似高級咗。試埋個雞肉先，哇！咁佢做得掛汁都算做得幾好。咁雞翼個皮咧好脆，而且入邊啲肉咧好嫩，咁個汁咧就真係超蜜糖啦，好甜。咁如果唔介意甜的話咧，呢個 OK。不過我個人覺得咧，如果個黑椒味濃翻啲咧，又唔好咁甜，整體個味道會好啲。咁2點零鐘之後咧，我發覺一樣嘢都幾得意，就係佢哋出嘢嘅速度咧係慢咗好多。咁呢一個牛肉球咧，我都等咗幾耐。咁佢一樣咧有啲醃汁可以俾佢咁樣擠落去。咁啊一籠咧就有3嚿。試下先，咁食落去咧，個牛肉球都幾好味，而且咧又有啲馬蹄喺度，加強翻個口感，整體都唔錯。嗱，呢一個咧幾特別嘅腸粉，佢就係軟殼蟹腸粉。不過咧，我哋就等咗都幾耐下，咁都幾特別嘅軟殼蟹腸粉。咁佢一碟咧都有3條，總共有6嚿，而且咧每一嚿咧都幾大件。個軟殼蟹咧本身已經有味嘅，咁而個腸粉都唔算話太過厚，整體個味道還可以。但係我覺得咧軟殼蟹都唔係好夾腸粉呢樣。咁出邊啲嘢飲咧就任你攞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攞咗呢一個，應該就係檸檬茶嚟啦。試下有冇飲先。咁飲落去咧，除咗檸檬味之外咧，仲有啲橙喺度，都幾好飲，唔錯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。先講咗個價錢先。咁我哋2個人冇 book 台 walk in 行上去，價錢就係376蚊2位，即係話每位100零蚊，你就可以由上晝11點食到下晝6點鐘。而食物質素方面，以呢一個價錢嚟講，就真係超晒班。咁佢除咗有大大碟嘅小菜食之外，佢嘅點心就例如蝦餃同埋燒賣一樣，都係無限俾你任食，而質素仲比好多酒樓更加好。咁而嘢食嘅選擇都唔算少，算係我近期食過性價比最高嘅放題。
而唯一可以挑剔嘅地方就係佢2點半後出菜嘅速度真係慢咗少少。如果再有埋啤酒飲，就真係超級無敵啦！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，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籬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